嚟啦！真係估唔到，真係估唔到，呢一切都俾你識破咗。不過你有一點，你有一個 point 講錯咗噃。走私組織嘅首腦係馬尼，冇講笑啦！將啲罪推喺死者身上，呢個行為真係令人鄙視。呢單案我好清楚一件事，就係主犯真正嘅首腦就係你，康乃基。淨係憑主觀落嘅判斷唔係太好啊，狼搜查官。主觀，你係經過搜查同推理嘅結果。搜查同埋推理，你啱先唔係仲喺度懷疑手摸檢察官嘅咩？好似呢啲朝三暮四嘅推理，真係唔值得看待認真咁樣。你似乎唔知道我點解又會返嚟喎？咩話？咁係因為要用狼嘅獠牙狠狠咁樣咬住你嘅咽喉。我嘅目標由一開始就鎖定咗喺你身上。咩話？狼搜查官，狼搜查官，你係咩事啊？大家姐仔花，真係對唔住啊！其實我一早就唔知道你唔係犯人，早就知道。呢一單案必須要經過嚴密嘅計劃同準備先可以成立。照咁樣推測，最可疑嘅人就係呢間辦公室嘅主人康乃基大使黐線。馬後炮。係你等人叫人幫你推理，你即係懷疑康乃基大使係主腦，但係唔識推理，所以你就揾御劍去幫你推理，跟住砌佢生豬肉咁。不過冇大使嘅許可就冇辦法調查呢間辦公室。哦，所以你先至演出咗呢一場要俾命對付佢嫌疑嘅戲碼。拋出要證明，哦，好啦，原來係為咗藉口要入呢間辦公室啊嘛。拋出要證明銘係犯人嘅有利，然後再俾佢同意我哋喺度進行調查。要係唔係咁樣做，大使就唔會容許佢哋調查噶啦。原來係咁啊！好啦，我原諒你。不過話說，我可以話我俾人受到利用喎。你要負起呢個責任，查明真相。狼搜查官，好感謝你打開咗一個突破口啊！檢察官，好清楚啊！只要可以搜查呢間辦公室，揾出證據，你嗰套邏輯就會令到真兇漸漸咁暴露出嚟。刑警喺搜查之中收集到嘅證據，由檢察官運用邏輯串聯起嚟，呢個就係檢察官同埋刑警理所當然嘅合作模式啦。我先至唔理呢啲嘢，我只不過係想將嗰個死老爺徹底擊潰咋。哦，真係好得人驚啊！你本來想利用我，你本來想打算利用我，交我俾大姐頭啦，係嘛？真係唔好意思啦，你打錯如意算盤啊！狼搜查官，你唔好嚇低我。而家需要嘅係攞出證據證明啊！
你而家係咪可以證明到我就係走私組織嘅首腦？真係唔見棺材唔掉眼，唔流眼淚啊！如果你真係首腦組織組織首腦嘅話，就坦蕩啲認咗佢啦。坦蕩蕩，呢種講法只不過係一個蠢材嘅偽善。如果真係想認罪，讓我認罪嘅話，就唔該你攞出所謂嘅證據嚟睇下咧。我係完全唔知情噶噃，我真係唔知道個複製像入邊放咗啲咁嘅嘢。將左右國家嘅未來達伊海象調包成贗品，並唔係一句話唔知情就可以講得過去嘅。講唔過去？點會講唔過去啊？係你冇辦法證明咋嘛？會唔會太難應付啊？係竟然打算反駁一切？要證明佢就係國際刑警一直喺度追查緊嘅走私組織首腦嘅話，如果佢做得到嘅話，早就拉咗佢啦。有冇啲乜嘢可以突破現狀嘅物證啊？哇！又回想記憶啦。呢個係俗鴉嚟嘅，跟住佢哋三個啊，就係白紙了、黃牌同埋錄影帶，或者可以將呢條友逼到死路都話唔定。但係咁樣俾一條檢察官隱匿之後，又被俗鴉刑警偷翻出嚟嘅違法證據，身為法律嘅監視者係唔可以用呢啲咁嘅嘢。愚蠢！手魔肩負嘅宿命淨係得勝利，要不擇手段。如果要制裁，法律冇辦法制裁到人，淨係可以跳脫法律。我哋當時都係咁諗。我並冇同手魔豪一樣走上同一條路，亦都否定咗白紙了選擇嘅嗰一條路。咁嘅話，我嘅信念到底係乜嘢？如果係追求真相，就要整污糟雙手嘅話，咁樣追求正義就會錯失真相。法律到底係乜嘢？正義到底又係乜嘢？檢察官應該要選擇嘅路到底係邊一條？我而家要親手做出選擇。哇！呢度係咪有唔同？我試下唔用黃牌先。定係用咗黃牌先？我唔太清楚。我唔用黃牌先。唔用黃牌。我係個檢察官，我唔可以用啲咁嘅證據。野劍先生，再咁落去嘅話，康乃基大師就要走甩噶啦。我知啊，不過你仲喺度猶豫啲乜嘢啊？手魔家就係追求完美嘅舉證，既然已經可以攞到舉證所需嘅證物，就冇道理唔用。狼之曰：法律不外乎情理，人唔應該為咗法律而生存嘅，法律係為咗守護人而制定。呢個時候可以將嗰條友逼到死路嘅就係得你咋。如果放任呢條友逍遙法外嘅話，就會出現第二、第三個西方民國噶啦。咁樣都冇問題咩？法律係冇極限，都係人哋
都係人自己去劃地自限。當人跨越極限嘅時候，法律都會跨越極限。法律到底係為咗啲咩而存在？我而家就揾出答案。康乃基即係一定出嘅，係一定出嘅。好啦，康乃基大師，你對呢樣嘢有冇印象啊？呢個係咩卡片嚟噶？我唔知道係乜嘢噃。呢個係走私組織首腦要對成員落低命令嘅時候會用到嘅卡片。係用呢一個係嘛？呢個係送去俾10年前 KG 8號事件嘅犯人馬尼寇音嘅卡片。咁點解呢個嘢係會喺你手上嘅呢？有人託付咗俾我，呢個人就係大盜八子鳥。八子鳥係嘛？你講啲咁嘅嘢，明明太莫名其妙啦！你有證據證明嗰個就係首腦嘅指令卡咩？託付俾我嘅嘢都仲未，淨係得呢一個。呢個裏面收錄咗 KG 8號事件之前嘅監視嘅影像。KG 8號事件係嘛？呢張黃牌同埋錄影帶會將你逼到死路嘅關鍵證物。幾有意思啊！引起我啲興趣咯。我真係好好奇你所謂嘅決定性證據係啲乜嘢？呢個老嘢幾難配。不必，白子鳥一直窮追不捨嘅獵物，如今就喺我面前。哎呀，原來咁。呢10年嚟逍遙法外嘅男人，而家唔可以再俾佢走甩嘅啦。而家就要用實現託付俾我嘅意念嘅時候。睇先。所以呢，你要俾我睇啲咩有趣嘢？黃牌同埋錄影帶呢兩樣嘢組合起嚟就係最強決勝牌。逐鴉形徑嘅嗰句說話嘅意思，而家我再明白不過啦。密腳刑警係 doing。呢個係 KG 8號事件案發之前嘅監視影像。呢段影片就會令大家明白，卡片就係用嚟下達組織指令嘅。就係指住個牌啊嘛，佢攞住個牌啊嘛，可以睇到馬尼手中攞住嘅就係呢一張牌。原來係咁樣啊嘛。犯人的確係有拎住同款嘅卡片喎，不過嗰張嘅卡片同埋你而家拎緊嘅嗰張卡片，唔見得係同一張啊！要證明呢件事唔難啊，只要調查呢張卡片嘅呢一部分就得啦。原來有 3D 嘅，真係睇下先。我都冇睇過。逐鴉刑警講過，康乃基指令卡上面畫住3隻腳嘅烏鴉，亦都就係八子鳥。所以話呢一個標誌就係八子鳥採取行動嘅關鍵。如果呢冇啦。
雖然部分染咗血跡睇唔清楚，但係上面的確寫住科多皮亞文。據我從逐鴉刑警嗰邊聽翻嚟嘅消息，上面好似就係寫住將顏由嚟至滅口，甚至有埋手法嘅詳細指示同埋油流子嘅住址。呢張卡片中承載嘅惡意，絕對冇辦法原諒。哇！就血跡，冇錯，呢個鮮紅嘅血跡就喺度話俾我哋聽。卡片所寫嘅指令引發咗呢一單慘案。呢個就係 KG8號事件被害人所留低嘅血跡。只要進行血液 DNA 鑑定嘅話，就可以證明呢一點。你似乎冇諗住要反駁喎。咁嘅話，跟住嚟就俾你睇下呢個咧。呢個係經過被害人公寓前面嘅車，亦都係科多皮亞嘅公務車。呢個咩話？密據刑警放大畫面。哇！監視器影片就係張卡㗎嘛？呢度呢個袋嘅樣式同埋呢一張指令卡，呢個人肯定就係馬尼。車牌都好清楚入鏡，只要調查一下就會知道10年前嘅呢一日到底邊個坐喺呢架車上面。好清楚，入邊嗰個人就係你。哇！嗱，你有地震，哇！即刻伸直。幾有嘢，幾犀利啊！檢察官細佬，竟然可以逼到我啲咁嘅地步。不過講翻轉頭啊，你話我喺嗰架車上面，你要證明呢一點係有啲困難噶噃。咩話？科多皮亞呢個國家已經唔喺度啦，當時嘅記錄應該都消失埋啦。呢個從容不迫嘅態度，應該係將個記錄銷毀咗。都冇掟你啦，檢察官細佬，我嘅武器就係得呢一段片咋？呢段片真係咪一啲線索都冇？呢度啊，係咪呢個？廢渣！呢個係康乃基大師，咩事啊？你似乎係科多皮亞嘅軍人，立低咗好多戰功啊！你做咩咁大力噶？做咩咁大力讚我啊？冇錯，我胸口閃靈靈嘅勳章就係科多皮亞時代嘅喺科多皮亞時代受勳噶。我用咁樣嘅名，用咁樣嘅語氣得唔得？如今除咗我就冇其他人擁有嘅咧。冇錯，除咗你就冇其他人，所以嗰架車嗰個就係你。咩話？倒影喺槍上面，倒影喺呢個槍上面嘅勳章，肯定就係你呢個閃靈靈喺胸口閃靈靈發光一模一樣嘅嘢。咩話？哇！塊面碎咗，吓咁易啊，指中咗佢，咁樣就唔翻唔到轉頭啦。呢個係我選擇嘅路。咁樣趕勝殺絕啊，真係幾痛快個御劍檢察官。點解佢仲可以咁從容不迫嘅？係我失算咗，真係冇諗到會俾你哋追殺到呢種地步。
呢場遊戲似乎係我輸咗。呢場遊戲已經冇下一場啦，大使。係咩？我已經決定去自首啦喎。你話去自首？我要乖乖地接受審判。你講咩話？怪盜二世嘅嗰單案係正當防衛。正當防衛？我遭受怪盜二世嘅襲擊，差啲冇命。如果唔殺咗佢嘅話，我就會俾佢懟冧。咁真係好渣嘅橋啊，好渣嘅演技啊！我真係冇喺度演噶。哇！哇！佢哋兩個人啲笑聲真係好誇張啊！如果你宣稱自己係正當防衛嘅話，你就攞出有足以證明嘅證據啦。喐啲埋口就係證據。不過要證據嘅話係幾簡單嘅。畢竟嗰條友的確係令我受咗傷。咩話？雖然唔係好想俾人睇到啊，但係正當防衛嘅證據的確就係5個，就喺我頸度，就喺我個鎖骨嗰度。哎呀，真係老咯，跟住佢都幾物賊仔整傷。但係怪盜二世身上根本就冇兇器。舉手，等一陣先，唔使急，因為我將個兇器收埋咗。收埋咗？真對唔住啊！雖然係正當防衛，但我最終都係殺咗人。可以嘅話，真係唔想公開呢件事啊！畢竟我仲有大使呢個身份要顧及。所謂嘅兇器呢，就係呢把盆栽用嘅剪刀。哇！啲血好得人驚啊！剛剛碰着黑，當時佢嘅情緒大受衝擊，所以佢就即刻拎起咗辦公室嗰把刀，向住我攻擊。你應該都聽得出啦，呢個就係正當防衛啦。遇見先生係咪真係咁啊？傷口同埋兇器作為正當防衛嘅證據非常之充分。哇！BB， 點會咁噶？哎呀！我突然間諗起啦，我仲背負咗另一個嫌疑噶嘛，係嘛？走私啊、偽鈔啊，嗰啲都係我秘書做嘅，唔關我事。你喺度講咩啊？喺度轉彎抹角，喺度調查唔會成立嘅。我要徹底咁樣咬實你唔放，又將你身邊一切都查得一清二楚。怪盜二世嘅嗰單案係正當防衛？做咩唔鞭佢？無效。喺我手魔冥嘅法庭當中，冇人可以逃脫自己犯低嘅罪。如果對手係你嘅話，的確係走唔甩嘅。不過你哋係咪唔記得咗啲乜嘢重要嘅事啊？重要嘅事？哇！係做咩啊？係咩事啊？原來係咁。我自愛發拳啊！自愛發拳，冇錯。呢一座大使館係屬於阿雷巴斯特嘅領土，審判當然都係會喺阿雷巴斯特度進行啦。
我自首嘅呢單案之後就會交俾當地嘅司法機構處理，所有嘅人都係我話事，全部都係我嘅人，自己審自己。狼搜查官，國際刑警冇辦法再做嘢啦咩？警察嘅工作淨係調查啫，可以制裁已經認罪嘅人，淨係得法庭。我係認晒啲罪噶，狼搜查官。身為大師啊，我係擁有職務上嘅治外法權，即使係呢個國家領土入邊仍然有效。唔理喺邊度犯案，都係唔會喺呢一個國家度受到制裁。呢啲咁從容不迫嘅態度，完全唔似係一個受到制裁嘅罪犯會有出現嘅表情。咁即係代表連你自己國家嘅司法機關都喺你自己掌控之中。你哋所謂嘅犯罪，對我嚟講只不過係一場遊戲，或者我會被調嚟呢大使館啦。不過都唔係啲咩大不了嘅事。哇，我唔小心撳錯掣。阿雷巴斯特喺世界各地都有無數嘅大使館，只不過係換個遊戲嘅場景啫嘛。雙重治外法權，佢就係冇辦法送上法庭嘅人。明未啊？明未啊？我同你哋係生活喺唔同嘅世界入邊。好啦，我去辦手續啦。我而家要將你哋強制驅離。我話就咁走咗去啊！真係束手無策。仲有待續。仲有最後一張。後篇，凌駕於法律嘅男人。治外法權啊！我哋對佢真係束手無策，就係單憑我哋嘅力量，冇辦法制裁到佢。明明已經知道咗邊個係幕後黑手，但係竟然都攞佢冇辦法。檢察官，我有啲嘢要做，我告辭先啊。如果冇辦法俾你個壞蛋一巴掌，仲要警察你有咩用？仲有法律人，你有咩用啊？倒不如由白智你嘅身份將佢，唔好咁樣做啊！要見檢察官，真係對唔住，冇辦法啦，人哋係大使喎。啱先啊，佢叫我哋躝出去喎，躝出劇場喎。嗰度我哋好歹都係我哋領土啦。哇！一下就番薯翻面快過番薯啊！話反面啊反面，話趕人走啊趕人走。今次我嚟，我應該要點做啊？暫時先離開，再擬定對策。而家仲未放棄嘅時候啊，余劍先生。美雲，你諗下先啦。佢咁逼，又話要趕我哋走，係因為嗰度仲有一樣，一旦俾人調查嘅話，就會完咗嘅保密啊。係喎。我哋快啲行動啦，余劍先生。冇錯，開始進行搜查啦，美雲。咁先係噶嘛。好啦，我就係去調查巴白路嗰邊啦。我喺阿雷巴斯特嗰邊
有唔可以唔調查嘅嘢，有幅畫喺嗰度嘅。咁嘅話，喺搜查之前就整理下啲唔要嘅證物啦。仲有得推理，佢而家擁有2項特權。首先就係大使館嘅自愛法權，喺阿雷巴斯特大使館嘅領土上面，無論做咗啲咩事都冇辦法制裁佢。咁樣嘅話，大使館入邊嘅嘢就隨便去偷啦。哇，真係好啊！咁樣嘅話，大使館入邊嘅嘢就隨便去偷啦。仲有殺害乖道2世、走私犯罪，仲有印製假鈔。印製假鈔嘅唔係馬尼先生喺巴伯魯進行嘅勾當咩？係啊，似乎仲要用大使館。似乎仲要使用大使館用嚟印刷優惠券嘅印刷機。不過情況係一樣嘅。巴伯魯都有自愛法權，咁樣再嚟係大使館。大使館本身都有自愛法權。呢一點，即使喺本國都係有效。係啊，唔理單案喺邊度發生，都冇辦法喺本國嘅法庭進行審判，係強大權利。亦都就係話，就算我哋點樣諗辦法都好，都冇辦法制裁到佢。就算係咁，佢依然都係唔想留低一絲一毫嘅可能性啦，係咪？如果揾到有啲方法可以令到佢其中一個自愛法權失效嘅話，哇！仲有最後，咁我呢度係咁先啦。